strong 嘅感覺就係扼殺而家呢刻嘅選擇，我唔知可唔可以叫妥協咧？一出世咁就喺個社會度㗎啦，喺個屋企度㗎啦。喺呢個影響底下，你仍然都可以去選擇去做你要做嘅嘢，而個重點係你知唔知你可以有得揀。奧利咧，佢今日要自己跳，因為佢個dancers 有啲事啦，咁所以咧佢自己落場嘅，其實唔係奧利跳嘅 ，OK？ 咁我叫 Olivia 啦，黃佩妍。咁我今年24歲。個 piece 嗰個名係我拆開咗一個字啦，咁其實就係一個藥物個藥字，咁就係一個草花頭再加個樂字嚟。大自然咯，即係當我可以由一個好密封閉嘅空間走到去一個好廣闊、一個好nature 嘅地方，就係可以幫我 release 到啦。天條線係你哋飛過係啊。咁我叫曾懷恩啦 ，Vivian， 今年23歲。今年嗰隻 piece 叫人在草木之間，最主要想講嘅係選擇同影響。我沖茶嘅時候一個幾有趣嘅 phenomenon 嚟嘅，就係茶水分離，即係你以為茶同水一定會溝埋啦。但係其實如果你沖得唔好，佢哋真係可以溝埋㗎喎。其實係咪人都係咁樣咧？其實係咪我哋可以有選擇，我哋去選擇被唔被影響咧？真係食俾我，因為我想執埋佢哋兩個嗰啲 reaction。我細個跳舞係純粹係見到跳舞好靚啊，其實一路都幾好，因為我跳舞成績唔係算差嗰啲啦。咁我媽都樂見其成啦。去到 DSE 真係揀自己究竟想做啲咩嘅時候，就會有分歧咯，即係好明顯好大嘅分歧。當年我有嘗試過去考 APA 嘅，然之後因為我冇同我媽咪講我去 first in 嘅，因為我媽都覺得你冇噶啦，你都唔係跳得好專啫，唔會有 second in 嘅啦，咁就你去考啦咁樣。但係佢一收到 second in， 佢就覺得死啦，係咪真係要有 APA 啦咁樣？佢哋想我行啲比較專業嘅路線啦，咁所以我就走咗去讀 law 啦。跟住讀 law 嗰5年咧，就發現自己真係好唔得啦，即係自己唔中意讀 law。就係有時你沖茶咧，會有啲茶咧凍起身㗎嘛，跟住我就覺得會唔會其實就係嗰塊我唔想俾水影響嘅嗰塊茶葉咧？本身我入 rehearsal room 之前，我係未決定佢要飛出去嘅，但係排下咧，就發現我真係好想嗰粒茶葉飛出去咧，即係我覺得我唔會選擇淨係停留喺個茶杯度咯。我有諗過，其實係咪要成為一個 fulfill 屋企人期望嘅我？我又未做到一個可以同屋企人講我要走我路啦。生活壓力大啊嘛，即係屋企人又有啲對我嘅期望啊，照顧下屋企啊，咁樣即係交下家用啊，自己又有一啲我自己想做嘅嘢啊，但係我又需要份工喎，咁樣。你嗰時我哋第一次傾嘅時候咧，你話我聽話，你覺得返工係扼殺咗之後啦？可能嗰一下
一個好 strong 嘅感覺就係扼殺，或者即係可能當初我想做嘅某啲嘢俾人reject 咗或者咩嘅時候，其實嗰下一定唔開心嘅情緒一定會有，然後自己又係一個比較完美主義嘅人嚟嘅我，咁可能就係好多事都想做好嘅時候，亦都俾咗自己好大壓力，覺得呢個世界要冧落嚟啦，我就係要死啦，即係有少少咁樣自己嚇自己，同埋自己不斷去諗一啲更加負面嘅嘢，想即係可能喺個 piece 裏邊有個力係想推開呢件事嘅，咁去到最尾其實都係要返工㗎啦。咁但係我點樣去面對返工嘅呢件事呢？我嘅理想係啲咩？我都唔知我嘅理想係啲咩。我哋知道我會有啲嘢想試，有啲嘢想玩。而家嘅狀態係比起我比較知我自己想要咩，係更加似係我知自己唔想要啲咩咯。再慢慢試，慢慢揾乜嘢會係更加自己想要嘅，乜嘢更加其實唔係自己想要咁樣。突然間諗翻起我 DSE， 我嗰年嘅 DSE 17年講跑道，即係你自己行嘅嗰條路，咁你只可以自己話事咯。其他人做嘅嘢就喺隔離幫你一係打氣。而你話冇怪過媽媽，我覺得細個一定有嘅，大下你就知我哋兩個都冇錯咯。即係我覺得都多得自己咁硬頸，所以先會堅持做自己想做嘅嘢。